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咧去迎接呢一個 Bonfire Night 嘅放煙花活動啦。1605年喺英國，有人想炸毀倫敦嘅國會大樓，其中一位成員 Guy Fawkes 喺11月5號被逮捕，事件亦都被制止。為咗紀念呢一件事，英國人每年嘅11月5號晚上都會到處放煙花慶祝。呢一晚稱為 Guy Fawkes Night 或者 Bonfire Night。我哋翻開嘅嗰間教會咧，今晚咧有一個 gathering 啦，咁啲人就夜晚嚟到啦，咁就即係可以傾下偈啊，有啲小食啊，有嘢飲啊咁樣。咁同埋咧一陣間咧就會有一個節目咧，就係放煙花啦。今日係 Bonfire， 我哋喺教會嗰度。Bonfire Night， 哇！我哋而家喺一個小山嘅上邊啊。咁呢個小山上面咧有一個草地啦。咁咧我哋一班喺教會嘅聚集啦。咁然之後咧有人咧係應該係教會嘅人嚟嘅，咁咧就喺度講福音嘅信息啦。係啦，同埋咧就而家講完福音信息㗎啦，咁就喺度放煙花，係啦，慶祝呢一個11月5號啦。哦，喺我哋頭頂啊！係啊，好近啊！只係我諗有冇10米啊？係啊，冇錯。我哋頭先仲喺嗰度逗留咗一陣間，好快。就係前面呢一度放緊煙花啦。距離我哋只係即係可能20米左右嘅。有啊。高空嘅煙花。啲風向我哋呢邊，所以就啱去我哋嘅頭頂啊！同埋今日咧好天啊，係啊，冇乜雲啊。就喺前面嗰度放啦。嗱，周圍都有啲人放緊煙花㗎喎。係啊，成個城市咧係度度都有人放緊煙花。我哋呢個位咧喺個小山上面咧，啱啱好可以睇晒成個城市啊。咁所以咧係可以見到遠處又有人放煙花，近處有人放，係好。第一次喺英國睇煙花，就係好近嘅距離喺前面。即係一路後邊而家都仲有啲人一路放緊煙花搭車嘅嚟緊嘅時候咧，都睇下後邊有冇先。係啊，都有人喺度不斷成個城市喺度放煙花咯。係。都發嘅煙花。今日嘅天色好好。好近距離啊！啲好近距離啊！其實咁近距離的確係有風險㗎。呢啲就係頭先啱啱放完嘅嗰啲煙花啦。頭先放咗好多啊！咁咧，係啊我呢度只係一部分，即係
嗰啲嘅器材啊，咁或者有啲沙堆啊咁樣啦。